總會留意到時間流逝嘅動物。我哋意識到我哋嘅時間將有用盡嘅一日，因為我哋用時間嚟作為量度生命嘅單位，所以一講到時間，我哋自然就會諗起生命嘅開始。又或者係生命嘅尾聲。我哋用鐘錶嚟量化時間，同時我哋亦都會用我哋自己嘅感官嚟感受時間嘅變化。所以有啲時間，我哋會覺得過得好慢，但係又有啲時間，我哋又會覺得過得好快，甚至有種稍縱即逝嘅感覺。隨住時間嘅流逝，我哋在乎嘅嘢亦會變得唔同。細個嘅我哋可能對手入面構造簡單嘅筷子非常執着，鍾意到唔願意放手。但係再大啲嘅我哋，對住手入面構造複雜嘅智能電話，先至可以滿足到我哋容易分散嘅專注力。但係等我哋再老一啲，我哋就會明白到簡單入面嘅美好。